喂，喺邊？啊，我見喺度。你睇呢隻就係我嗰隻飛船。幾大隊啊！睇下呢隊。喂，有冇睇過次首先？喂，喂，唔好咁壞啊！個名啊！喂啊，走開啲啊！嗱，我支旗你阻住晒！你啊，阻住晒啊！喂，呢個係我，呢個我 K 嚟啊喂！喂我啊！拍完啦。你呢支係我支旗啊！呢個換調式㗎，轉嚟轉去可以。好，我衝上前啦！得了，我嘅機械人出嚟咯，仲有隻機械人喎，我發覺，哇，瞓咗喺度喎，機械人。佢起身啦！呢隻，佢死咯！啊！喲，佢呢把嘢，喲！冇緊要。哎呀！呢把槍，呢個同我嚟㗎嘛？冇。哦，爛咗。唔係，未，好易整翻。咩？呢個嘢好勁㗎嘛！佢死咗啦已經。喂呀！最後高達勝利。都唔係咁玩嘅，低地嘅你都。睇下。喂！甩咗啊！唉，叫咗你唔好亂搞㗎啦。我識砌翻啦，得啦，搞掂。不過要拆翻。我驚成個咧，我陣間嗨成個冧咗，成個咧支bomb啊，人體大爆炸嘅。得啦，搞掂。搞掂。搞掂嚇，得啦，整翻好啦嚇，幾型。乜大條馬嚟？係啊，佢仲喺度叉住條腰添。喂！咦，冇搞我嘅！喂呀！睇唔到啊！你喺度發脾氣咧，會睇得到㗎。你睇下呢個人幾容易發脾氣，唉，真係啊！你亂搞我條片啊！我幫你移翻好咋，你原本睇，睇移得仲衰啊！你原本你整得仲衰，我揸住啊！哎呀！揸住睇下，你睇呢嚿嘢，係調翻轉睇喎應該，係咪啊？但你喺後面咧個景唔係咁靚。原來咁樣企㗎。唔好睇我呢隻嘢好細隻啊，其實用咗好多零件㗎都。睇下。好啦，咁呢度咁就差唔多，拜拜。